我哋咧啱啱就食完爐底池啦，阿姨啊推薦我哋嚟個爽食店啊！沙溪啊！江門台山爽王子飯。而且好多外地車，粵 S 啊、粵 A 啊、港澳啊，專門過嚟食喎。哇，好香啊！咁多人，係啊，有隔離仲有係咪啊？哦，喺度見到個靚女咧。哦，係啦，呢度舒服一啲，環境好啲。點樣點啊？姨你教下我。一斤二米，啊，嗰個就真正嘅。你想多啲黃子10蚊、20蚊、30蚊可以。1斤2米就配1斤7嘅黃鱔係咪啊？就90蚊。就90蚊。你可以加10蚊、20蚊、30蚊錢。哦，可以另外加錢，咁我哋就點一個正常嘅90就得啦。佢係咁樣噶，有分半斤米、1斤米、1斤2米，跟住咧會搭配唔同嘅鱔份量。如果你覺得唔夠嘅，可以再加燒排、鹹雞、紅燒魚夾、叉燒、自包排骨同埋5味鵝。鵝好似比較多人點喎，攞嗰隻鵝咯，一例55蚊。你係咪老闆啊？老闆喺入邊。老闆喺入邊啊？坐喺度啊嘛。哇！做廚房就大公超大條金鏈。開餐啦！我哋就點咗4個餸。其實呢度咧選擇菜品嘅種類唔係好多㗎。呢一煲就90蚊嘅黃鱔飯，睇啲黃鱔絲。唔好睇飯先，你睇個煲。有啲歷史啊！偷上嚟嘅時候有冇聞到一啲啲嘅燶燶地嘅味道啊？所以我哋喺呢間搞佢嘅時候咧，一大塊就係飯焦，睇下啲飯粒粒分明。其實我覺得佢呢一煲啲料都挺實在嘅。啲黃鱔嘅鮮甜味就出，加少少薑絲入邊辟腥。佢啲飯咧係用嗰啲長嘅撩米，射身食到佢種粒粒分明嘅感覺有感實，好香啊個飯。嗱，睇佢啲黃鱔絲，大氣嘅，好大氣，一扎一扎咁。好新鮮，好鮮甜，好夠曬味。我再點咗一例五味鵝。其實我覺得呢個鵝睇起身咧，佢由皮到中間肥嘅地方，再到肉咧分層係幾靚，聞起身味道都幾重。試下豉油雞先，一啖落去就係豉油雞嗰種味道，但係咧佢啲鵝嘅瘦嗰部分咧，你嚼嘅時候有啲鵝香味出嚟。好味。好我覺得。有啲漏。係我可以接受，確實係會有啲，但係我可以接受。撈飯食我都話可以。仲有你炒碟腸，聽得幾乾淨，唔係好夠脆，鑊氣夠，可以重翻少少味。而且呢兜嘢咧，我覺得應該唔止粥腸飯，有啲似粉腸撈在入邊。全場最佳都係個黃鱔飯，唔失水準。但係其實佢呢度嘅話，價錢都算係就得係呢個價。但係其實我都會見到有人專門過嚟打包帶走都會有。今日打台風，你睇下坐滿晒人嘅，其實我覺得佢呢個黃鱔飯咧出品係 OK 嘅，值嘅，價錢都唔算貴。但係如果你話再遠啲專程過嚟食嘅話，其實我覺得冇必要。好似我哋中山都會有做得好嘅黃鱔飯嘅，但係如果你喺度玩嘅話咧，路過食 OK 嘅。